我覺得一個人呢，你諗通咗就會幸福。如果你諗唔通啊，你就係痛苦。好多時候呢，唔係話跟乜嘢事過唔去，而係跟自己嘅心過唔去。哪怕係天大嘅事情，只要順其自然，你就會發覺不覺如此。活着就係不斷咁樣去開導自己，一定要有創造快樂嘅能力。一個人唔使想咁多，平靜咁樣過好。健康咁樣活着，開心咁樣笑着，適當咁樣忙着就好啦。日子一日比一日少，我哋呢都一日比一日老啦。想開、睇開、放開，唔好成日轉牛角尖，亦都唔好話成日同邊個過唔去。今日唔一定係最好嘅，但係佢係我哋餘生裏邊最年輕嘅一日。就算係生活唔係咁容易，我哋都要好好咁活落去。人生在世呢，該放低就放低，該忘記嘅就忘記，唔好將自己整到抑鬱啦。哪怕我哋係拼唔到大富大貴，都要拼一個健康嘅身體，更加要拼一個愉快嘅心情。低頭見塵埃，抬頭呢就見花開。困住你嘅只有你自己嘅心態，放低啦，繁花似錦；放唔低，咁你咪困喺原地咯。既然我哋都嚟到人間咯，幾大都要燦爛一回，就算冇人欣賞，都要自己美麗咁樣綻放。